打算響珠海買房嘅朋友咧，真心咁樣俾大家4點實在嘅忠告啊！我深耕珠海樓市多年咧，親眼咁樣見證咗一個市場嘅大起大落。譬如講當年嘅平沙新城啊，均價能夠去到最高峰嗰陣時17800嘅，而今咧4-5千蚊亦都冇人問津嘅。橫琴某個樓盤曾經咧千人搖號瘋搶啊，甚至發生咗爭執。早年咧通宵排隊揀房咧已經係常態嚟啦。反觀現在咧，每個售樓部門口成年落嚟咧賣房嘅人遠多於買房嘅人啊！唔少嘅樓盤咧繼續喺度降價嘅。嗱，第一咧唔超前買房，剛需自住分房，子女返學、兒養老、退休再入手。細路仔喺度讀緊大學咧，未退休提前存房咧係冇咁嘅必要嘅。等定居穩定咗再買，完全係嚟得切㗎嚇。早買容易咧徒增負擔。第二咧，避開嗰啲冷門嘅樓盤啊，新房咧真係依家熱銷咧真係寥寥無幾嘅。二手房長期掛牌咧，亦都冇人問津嘅嗰啲咧，就千祈唔好揀啦。呢類房源咧貶值好快，高位入手，低價拋售咧，呢個差落咧唔係一般嘅普通人係好難夠承受嘅。第三咧，睇房唔好咁衝動，當下係買房市場，新房咧唔好急住要交訂金，二手房咧唔好咁急住匆忙咧要約房東出嚟傾價，多啲對比，大膽咁樣傾價，避免咧真係辛苦半世咧真係白白咁樣虧損咧都冇謂啦。第四咧，唔好貪嗰啲低價入手嘅塌房源啊，所謂特價房啊、工程房啊，大多數咧都係嗰啲低樓層同埋採光咧同埋特別差嘅戶型嚟嘅，居住環境咧體驗咧同埋都係特別差嘅，日後難轉手啊，情願咧等呢一啲好嘅房源，亦都唔將就咧買啲差嘅房源嘅。每一個板塊咧有每一個板塊嘅優缺點嚇，邊啲能夠買，邊啲唔能夠唔買咧？包括邊個區域可以買啊，邊個區域咧係割韭菜嘅，咁我哋評論區咧可以傾傾。咁最後咧記得同姚生點讚啦，咁轉發俾更多人嘅睇到啊！